條講義氣，公司講營運嘅，唔講感情，你點留得住啲人啊？我公道嘅，邊個條數好嘅留低。我今日特登帶同學仔嚟啊！你做咩叫埋訓導主任過嚟咧？再咁落去真係唔係辦法啦！1個月之後真係全炒㗎。有咩可以用嘅人咧？盡 call。公司今晚有男冇女，我下海啊！こんばんは、徳元さん。はじめまして、私はゆいです。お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驚俾人打翻出嚟喎。 7、8千萬，你哋搞得掂嘅，你都唔想喺法庭見啦。有啲人有啲地方，你見過佢最靚嘅時候，就算今時唔同往日，都唔係話放低就可以放低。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咁驚嘅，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差人咁多次。世界艱難啊，但係我哋冇驚過，我哋係從來都未容易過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要熄燈，我哋一定飲到最後。今日有冇投降？絕不投降。我下完海上返，我今晚再下過。唔好成日掛住下海啦。